大家好，我係好中意去旅行嘅艾文。今日有感而發，想講下愛上旅居嘅100萬個理由啊！100萬個就好似太浮誇啦，係啊。咁啊，講下我中意旅居嘅原因啦。台灣的朋友你們好，我是艾文。我的國語說得不標準，所以我會上字幕請多多見諒，拍謝啦。咁呢，好啦，回到正題，咁點解會愛上旅居呢？咁首先就講翻，點解會有旅居呢個念頭先啦。咁樣，咁就，其實最大嘅原因呢，都係因為我阿哥，係啊，可唔可以咁講呢？逐樣嘢講啦，應該咁講嘅。最大嘅原因當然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去旅行啦，係啊，我同我嘅伴侶女伴係啊，咁啊艾文女伴呢，係我哋兩個都好中意去旅行嘅，咁樣咁以前都有嚟過台灣啦，咁嚟過台灣都好幾次嘅，咁又中意去日本啦，咁樣咁亞洲都去過好幾個地方嘅，咁樣咁我自己就都去過美國，咁首先講即係第一個原因，當然就係因為我哋都好中意去旅行咁樣，咁啊通常去完旅行呢，都係覺得唔夠厚嘅，即係譬如去3日啊、7日啊咁樣，咁到走嗰日呢，你都係唔捨得嗰個地方噶啦，咁樣咁台灣同日本我哋都係好中意去嘅，係啦，即係嚟啦應該，因為我而家身在台灣係啦，咁樣咁係我第2次旅居，咁每一次旅居就 around 3個月到啦，咁樣咁就咁呢個係第一大理由咯，就係因為我哋真係好中意去旅行嘅，咁樣咁就其實旅居就係一個長啲嘅旅行咯，咁就但係多啲嘢要兼顧嘅，係啊，即係譬如可能我哋要去揾民宿住嘅時候呢，咁就需要可能要有洗衣機啊，要多少少配套咯，係啊，因為即係你旅行可能你7日咁樣，咁你衫你最多都係帶7套，即係咁樣講先啦嚇。咁但係你如果好似我哋咁樣，你要住1次3個月嘅，咁當然你就要洗衫先搞掂啊嘛！如果唔係你點可能帶到3個月衫？一係你就重複着，咁但係你重複着3個月都搞唔掂啦，好唔衞生係咪？咁就所以我哋揀民宿呢，就一定要揀一啲有洗衣機先嘅咁樣咯。而第二個原因呢，就回到翻頭先講噶啦，咁就係因為我哥咁啊最主要都係因為我哥哥去移民咗嚟台灣。咁時間就再推前翻少少啦。咁我哥移民嚟台灣，佢話俾我知嘅時候呢，嗰陣其實就係疫情期間嚟嘅咁樣。咁再推前少少呢，我同女伴呢，我哋係去咗北海道去旅行12日。咁就翻返去香港，咁就即係亦都係好彩啦，咁樣咁就嗰頭翻去疫情就爆啦，咁已經係冇得再出去噶啦，咁樣咁就變咗嗰幾年都係喺香港就冇得去旅行咯。咁跟住喺呢個期間就當然香港都發生好多事啦，咁就都有好多情緒嘅問題嘅，咁但係嗰個就唔講住係啦。咁跟住期間就我哥話俾我聽，就去決定咗移民嚟台灣啦，咁樣咁我當然係非常之大嘅高興，亦都非常支持嘅，咁樣咁就詳情可以去我阿哥個 channel 嗰度睇，係啊，佢都有講到去移民台灣嘅心路歷程咁樣。咁跟住講翻我啦，咁就嗰陣疫情期間啊冇得去旅行啊嘛，咁困咗喺屋企嗰度，咁突發奇想就攞翻北海道嗰啲相同埋短片，咁就嘗試去整一啲 vlog 出嚟，咁就當自己去緊旅行咁樣咯。咁我原先係有寫 board 嘅，咁我以前係中意寫 Xanga 嘅，但係 Xanga 冇咗好多年啦，咁啊揮手區唔知有冇咁啱有人都同我一樣以前中意用 Xanga 嘅，咁可以留個言話俾我聽，啲回憶錄。
咁就冇咗 Xanga，咁所以就我就轉咗做寫 blog 咯。咁啊將去旅行啊，或者喺香港食嘢、去邊度玩嗰啲，咁有陣時影咗嗰啲相，咁就會擺喺 blog 嗰度咁樣。咁就疫情期間咁就百無聊賴啦嚇，咁又冇得去旅行，咁就嘗試將嗰啲相同短片咁就砌啲 vlog 出嚟咁樣，咁就所以就開始咗有出 vlog 嘅習慣咁樣咯。咁跟住就阿哥就移民台灣啦，咁樣咁喺嗰個我開始整 vlog 嗰個時期咧，咁啊因為阿哥咧就佢本身喺香港做生意嘅咁樣，咁佢過咗嚟台灣之後咁樣，咁跟然之後佢又問我，就話香港嗰邊嘅生意咧，佢需要去揾一個 partner 去幫手咁樣，咁就問我會唔會選擇去幫手咧咁樣，咁如果即係我唔幫手的話咧，咁佢都會喺香港嗰度揾其他人去幫手嘅咁樣，咁嗰陣又可能真係個情緒叫做 OK 啲啦，係啊，因為都經歷過一啲情緒嘅低潮期嘅。咁嗰陣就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啊，膽粗粗就話都好喎咁樣，咁起碼我對我哥同我哥嘅生意嘅認識應該比其他人可能會更加好啲啦咁樣，咁啊膽粗粗咁樣去即係嘗試下咁樣，咁所以就接手咗嗰個我叫我哥做哥哥嘅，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咁啊接手咗哥哥嘅提議咁樣，咁就接手咗香港嗰邊嘅生意咁樣，咁呢個就係第三個主要嘅原因啦，就係因為我哋係做網頁設計嘅，係啦，咁樣，咁網頁設計就即係都係電腦，有電腦嘅地方就可以工作嘅地方咯。咁變相就係我就唔使固定喺同一個地點嗰度工作啦。咁同埋我阿哥喺台灣都開咗分公司嘅，咁樣，咁就變相就我哋兩邊都可以咁樣做生意咯。咁就所以就變咗容許到我就唔一定要個人留喺香港先可以工作啦。我哋可以喺唔同嘅地方都可以工作到。咁呢個就第三個好主要嘅原因。咁點解我會選擇咗旅居咯？咁而第四個原因呢，咁就係比較負面啲嘅，係啦。咁又回到翻嗰陣疫情期間啦，咁除咗我自己之外呢，其實屋企其他人呢都係有啲情緒嘅問題嘅，咁就其實都好容易能夠理解嘅，因為你好多情緒係好多地方都宣泄唔到嘅，咁就變相就有好多情緒嘅問題都係解決唔到嘅咁樣，咁就情緒嘅嘢好得意噶嘛。呢個情緒迷宮就係你進入咗呢個情緒迷宮呢，唔好意思講到有少少情緒到添。咁就即係你進入咗呢個情緒迷宮係唔係咁容易行得翻出嚟嘅。咁而當個情緒即都係入咗去呢個情緒迷宮嘅時候呢，咁就大家都係好難相處嘅咁樣，咁就托賴啦。咁我哋個個都身體健康係啊。咁我哋成日都祝人哋身心健康嘅，咁係因為其實呢個係我諗係我哋自己心裏面嘅渴望咯。咁就咁托賴係啊，我哋全家人個個都身心健康咁樣，咁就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嚟嘅。嗰陣就覺得行開下會唔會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呢？咁樣，咁而事實都證明咗係嘅，係啊。咁去一個空間大啲嘅地方呢，咁就大家情緒都會好啲嘅，咁樣，咁就其實我都經歷咗好一段長時間，因為種種理由啦，係啊，咁即係個社會又唔係太明朗啦，係啊，今日唔知聽日事幹嘢咁樣，咁就大家都有情緒問題嘅，咁有一段時間就我自己冇睇醫生嘅，係啊，咁我屋企人就都有睇過醫生，都係即係診斷咗係抑鬱啦，咁我自己冇睇過嘅，咁但係就都有少少呢啲症狀。
咁樣啦。咁就都係好典型噶啦。我諗大家可能都試過，就係即係每一日起身都唔想起身嘅，即係冇動力去做任何嘢啊。咁諗啲嘢好負面啊，咁樣咁就。但係就真係托賴啦，咁就嗰陣即係咁啱，我哥哥揾我去接手香港嘅生意，咁我就要撐住自己，我先能夠可以做噶嘛，咁我總唔能夠接手去本平啊嘛，台灣話擺爛係啊，咁所以精神就要提升翻咯，咁就先至可以即係對自己啦，同埋對我哥嘅生意去負翻個責任咁樣咯。咁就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啦，咁樣咁就即係頭先提過啦，係啊，咁啊因為呢個原因咁先至我可以選擇喺唔同嘅地方工作咁樣。咁嗰陣又即係正值冇得去旅行。咁啊，跟住然之後就喺度剪一啲北海道嘅旅行嘅片。咁跟住我就突然之間喺度諗啦，咁既然我而家個人可以唔使喺香港嚇，咁但係我又可以繼續工作，咁啊不如諗下旅居啦咁樣。即係長啲嘅時間嘅旅行，咁我可以一邊去旅行一邊工作嘅啫，咁樣咁就所以就開展咗呢個旅行之旅啦。咁而第一站我哋就去台中啦。咁第一個旅居去台中嘅原因就當然因為我哥喺台中啦，係啊，咁啊冇見阿哥幾年咁啊，即係衷心地想同佢見面嚇，咁雖然我哋其實都有喺片嗰度互相見面嘅，咁但係就即係會想親身去見面啊，攬下自己阿哥啊咁樣，即係咯咁啊，所以第一站就台中啦，咁樣咁就去到台中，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嘅，其實咧嗰陣我哋去北海道嗰陣咧。係已經 plan 咗下一個旅行咧，係去台中嘅。咁就真係呢個又係緣分啦嚇，咁得意呵。咁但係我哋由北海道返香港嘅時候咧，咁疫情爆發，咁就已經冇得再飛啦。咁啊，所以就擱置咗。咁樣咁嗰陣係不過就嗰陣唔係話策劃咗好多嘢嘅，咁就未 plan 話即係去特別邊度玩啊成啊咁樣，對台中嘅認識唔係好深嘅，只不過我哋嚟台灣咧，我哋有去過台北，咁有嚟過高雄咁樣，咁我哋就比較偏愛高雄嘅，咁台中就未去過，咁所以嗰陣就諗住下一個去旅行就去台中啦，咁樣咁又誰不知就撞啱即係疫情大爆發啦，咁樣咁我哋去唔到台灣旅行，咁樣咁就擱置咗，咁又都冇再睇話因為冇去啊嘛，咁樣咁就我睇都係睇翻之前去旅行去北海道嗰啲，咁就喺度剪輯咁咯，咁就幸運地咁即係而家啦，咁我哋可以再重新去旅行，而家就甚至旅居添啦。咁就所以第一站就選擇咗台中咁咯。好，跟住就講第五個理由啦。唔知幾時先數到第100萬個理由。係啦，咁第五個理由呢，就當然係我哋嚟過台灣好幾次啦。咁係親身體驗到台灣人嘅友善同熱情嘅，係啊。咁啊，無論係即係平時嘅衣食住行啦，即係可能你去鋪頭食嘢啊。咁去玩啊！咁你 even 我哋試過喺高雄咧行我哋經過高雄嗰個圖書館出面啦。咁我哋喺度行就見到個圖書館好靚喎，咁樣咁我哋喺出面影啦，咁樣咁有啲伯伯咧咁去路過㗎咋，咁見到我哋喺度影咧都話呢個夜晚仲漂亮啊！你去開咗燈，去講國語噶啦，當然係啊。咁但係我國語唔標準，所以我講翻廣東話。咁佢亮燈咗之後啊，仲更加漂亮啊！咁樣同我哋講。咁我哋就當然係讚佢而家已經好靚啦。咁就好犀利，即係
嗰種友善同熱情係令我哋感覺到好舒服嘅。咁當然啦，我係相信每一個地方總係會有啲人係友善啲，有啲人係冇咁友善。咁有啲人講嘢係和氣啲，有啲人可能講嘢就比較直率，同埋可能會惡少少。但係就都係講比例咯。即係如果喺台灣嚟講呢，我哋遇到友善嘅人嘅比例相對地真係多啲嘅。香港可能就會大家都會可能真係因為生活急促啦。我都喺香港生活咗30幾年。其實係都好明白嘅。人口又稠密喎，係嘛？即係你喺台灣，你行出街，起碼你可以有距離噶嘛。所謂有個距離，即係你打開雙手，你轉幾個圈啦，你起碼你唔會發到人噶嘛。即係咁，但係你喺香港，你行喺街度，就算嗰條街唔係話銅鑼灣、旺角呢啲地方，即係你新界、沙田啊、大埔啊呢啲咁樣，即係你都做唔到噶嘛。你試下打開雙手咁樣轉個圈咁樣咧，你一定發到隔離左右噶嘛，跟住就嗌交噶啦嘛，係嘛？咁所以又生活急促啦，係嘛？人口又稠密啦，相對地大家係真係冇咁和善嘅。咁就係咯，呢個就係第5個理由咯。第6個理由咧，當然就係美食啦。係啊，因為台灣真係好多美食嘅。咁香港都有好多美食，都有好多唔同國家嘅美食。咁但係就咁冇辦法嘅。即係首先就戴頭盔先啦，就係隔離飯香嘛。呢個其一，其二就係台灣嘅美食俾我嘅感覺呢，係即係無論佢係在地美食啦，定係其他嘅美食啦，因為台灣都幾受日本文化影響嘅。咁我哋本身都中意食日本嘢嘅，咁就變相就你喺台灣都食到好多日式嘅嘢食啦。咁雖然香港都有，咁但係就只能夠講真係唔同嘅。咁香港當然有好多好靚同埋好好味嘅壽司鋪，咁但係相對地又會貴咯。咁台灣如果講日式嘢食嚟講，其實都唔係話平嘅，係啦。都豐儉由人，有平有貴。咁但係就台灣嗰個日式嘢食，我自己覺得就佢冇咁連鎖店式嘅，反而係啦，即係我覺得係精緻少少嘅咁樣。咁但係呢個個人感受啦，同埋我都唔係食過好多間啫，係啦，咁樣咁就唔夠膽評論。不過我想講嗰個美食係作為原因，係因為我好中意食台灣應該話高雄啦，係啊，高雄嘅在地美食。係啦，即係佢哋啲本土嘅美食係好吸引我嘅。咁我就好對味啦，台灣人好中意講嘅好對味。佢哋係有北部嘅美食同南部嘅美食嘅紛爭噶嘛。而我哋係偏向南部嘅，坦白講係啦。咁就可能我哋未見識得到北部好好味嘅嘢食，係啦。咁當見識到嘅時候呢，就會重刷3觀噶啦。咁到時我再同大家分享。第7個原因，我就覺得係個生活指數咯，因為佢哋相對地嗰個簡單講啦，即係譬如我哋如果去食一餐飯，都係好似香港就茶餐廳啦，即係可能你炒2個飯咁樣加碟菜咁樣。咁我諗你就算茶餐廳50蚊一碟已經係叫平噶啦嘛，係咪？咁就再加個菜，咁個菜就有平有貴啦。咁我就當你炒3碟飯咁樣，咁你已經150蚊啦，係嘛？咁喺香港係已經叫做好平嘅啦嘛，係咪？咁但係就如果你台灣就有好多因為台灣炒飯係好平嘅食物嚟嘅，係啊。咁如果對翻做港紙的話呢，咁就係即係100蚊台幣，就即係25蚊到嘅港紙，就已經可以食到一個炒飯咁樣。
咁就已經除開一半啦，咁樣。咁如果你譬如好似我哋咁啦，去旅行其實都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就係咧，我哋會食少咗好多蔬菜嘅咁樣。咁我哋就會選擇喺啲超市嗰度，即係買翻啲生果啦，即係蘋果啊、柑啊、番茄仔啊、提子啊嗰啲嚟食啦。咁但係你冇菜又係始終爭啲噶嘛，咁樣咁就。台灣佢有好多，尤其是啲老店咧，佢哋會有燙生菜嘅。咁燙生菜就相對地又平啲嘅，咁樣咁即係呢個就我哋，因為我哋住嘅民宿嗰度咧，咁佢有廚房嘅，咁但係佢係有個共用空間啊，即係common room 咁樣咧，咁我哋就又唔想打擾到其他人咁樣，咁所以我哋就都免得過我哋都唔會煮食咁樣嘅，咁就如果唔係，其實都可以去超市買翻啲蔬菜，咁佢哋啲超市啲蔬菜有啲都平嘅，係啊，咁啊，咁而簡單就莫過於好似我哋咁樣，就係直情去啲鋪頭咧，佢哋有燙生菜嘅，咁就30蚊台幣、40蚊台幣，有啲可能貴少少50蚊台幣，咁都有一碟噶啦，咁樣咁就即係其實你10幾蚊港紙係啊，咁就相對地就平好多咯。第8個原因咧，就係喺台灣咧係有好多節目嘅，而呢啲節目咧係唔需要收費嘅，咁樣咁就譬如我哋上一次啦去台中嘅時候咧，咁喺鹿港咧，佢哋中秋節咧係有個盛會，咁就係將成個鹿港啊、鹿港老街啊，咁佢哋鹿港溪啊嗰度咧係做咗好多角落生物。係啊，咁啊嘅公仔啦，佢哋嗰啲叫咩啊？吹氣球啊，嗰個好大嗰啲吹氣公仔啦，咁樣咁佢會有好多燈飾啦，咁樣咁係好靚嘅。咁就女伴係好中意角落生物嘅，咁啊，所以我哋咧就特登就由台中就搭我哋都係搭公車過去咋，咁就所以其實係交通亦都係我覺得啦，係我自己覺得交通都好方便。咁就去到鹿港咁玩咗一日，咁就影低咗好多角落生物嘅燈飾咁樣，咁好靚嘅，咁啊又唔使入場費喎，咁我又可以，我哋冇去過鹿港嘅，咁啊第一次去，咁啊認識下一個即係鹿港去嗰度都。朝頭早同夜晚就真係兩個樣，因為佢哋嗰個角落生物嗰個活動啦，咁樣咁佢好多燈飾嘅，咁啊朝頭早嘅時候其實又可以睇翻鹿港佢哋嗰度啲建築物啊，佢哋啲老街啊係好靚嘅，咁跟住夜晚又可以睇燈飾，不過而家應該冇啦，不過我相信好快佢哋又會有另外一個活動嘅，咁跟住今次我哋嚟到高雄嘅時候就仲勁。係啦，首先就第一個一定要數啦，五月天嘅公益免費演唱會，係啊，咁啊路過嘅啫，我哋都係喺新聞，咦，五月天有演唱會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就去咗睇啦。雖然就真係好多人啊，佢哋好多 fans，咁就入唔到場睇嘅，咁我哋喺場外睇嘅，咁佢有啲布幕咁樣，咁加 display 俾我哋睇咁樣，咁我哋都真係睇得好開心同埋好感動，因為即係佢哋嗰個能量好強啊！嚇，佢哋啲粉絲咧，佢哋啲 fans 係一齊和唱啊，佢哋啲互動啊，係好令到我哋感動啊！咁跟住又有魷魚遊戲2嘅無人機表演啦，又咁啊！最近而家G 卡哇又來訪高雄啦，係啊，鋪天蓋地，我哋而家去到邊度都見到 G 卡哇。咁而頭先提到嗰啲咧，全部都係冇額外入場費啊，係咯，即係所以係可能我多謝老天爺啦，係啊，即係咁啱我哋嚟嘅時候去遇上呢啲活動咁樣，咁就變咗真係唔愁冇嘢玩，係啊，咁佢
係咯，即係打開新聞，跟住之後就見到，有喎，咁我哋就可以去玩啦咁樣，咁跟住就同埋更重要嘅就係感受到佢哋當地人嗰啲氣氛啊，啲氣氛真係好好嘅，即係佢哋又譬如好似我哋去睇五月天嗰個演唱會咁樣啦，咁因為我哋入唔到場內嘅咁樣，咁喺場外咧咁樣，咁大家喺個草地嗰度睇嘅時候咧，咁好禮讓嘅，係啊咁樣，咁當然又係講個比例嘅問題啦，去到邊度都有好人同埋有啲冇咁友善嘅人嘅，相對地。咁就但係真係友善嘅人係佔多數咯，係啊，咁多謝老天爺，係啊，咁我哋遇到嘅都係善良，相對地善良啲嘅人，係啊，咁其他嘅只係冇咁善良啫，係啊，都好善良嘅咁樣，咁呢個又要戴翻個頭盔啦。咁因為香港真係人煙稠密嘛，係啊，即係容易暴躁啲嘅，係啊，我自己住咗喺香港30幾年啦，係啊，絕對明白嘅，係啊，咁我自己都係啦，咁嚟到台灣都會個人都舒泰啲啦，係啊，咁所以絕對明白嘅，咁香港人加油！我值得一提呢，就係呢度嘅政府係非常尊重市民嘅意見嘅。咁舉個例子，好似我哋最近睇 Chiikawa 嗰個新聞咁樣啦，咁佢呢本身燈光，佢哋有個燈光 show 嘅咁樣，咁跟住個燈光 show，佢哋網民有啲意見啦，咁跟住就佢哋就即刻就改咗啦。即係你覺得有問題，你提出，咁跟住然之後，其實佢個政府個反應係好快嘅，即係同埋係好尊重市民嘅意見嘅咁樣，咁即係我只能夠講就住喺台灣嘅市民真係好幸福嘅咁樣，咁我好高興可以能夠即係嚟到台灣旅居住一段時間咁樣，咁就。呢個亦都係我哋愛上台灣嘅原因咯。好啦，數住咁多先，其餘嗰999991個理由呢，我會再慢慢發掘嘅。係啊，之後再同大家分享。係啦，咁爭住你哋先啦。係啊，咁訂閱我嘅頻道，我之後會還俾你哋嘅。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如果中意我嘅片嘅話呢，咁俾個 like、share 俾朋友，或者留個 comment 交流下。咁呢，我而家呢就好努力咁準備緊下一集噶啦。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叮叮鐘，咁就第一時間就會收到通知噶啦。